好，照舊啦，我哋嚟講下點解呢個高位嗰度會做咗個 short 啦。咁我哋睇咗大 time frame 先啦。你見到1個鐘其實係一個 down trend 嚟嘅，咁佢上翻去有個 pullback 啦。咁但係佢呢度係一個 lower high 嚟嘅。咁你睇 ES 嘅時候，佢個形態更加似一個 lower high 同埋一個 down trend 嘅 continuation 啦。咁所以我哋去到15分鐘睇嘅時候呢，見到佢15分鐘打中咗前面嘅一個好大嘅 fair value gap 啦。咁然後同時間銜接住嘅係前面，其實呢度都有個 fair value gap 入邊，所以佢呢個 fair value gap 係前面一個大嘅 fair value gap 入邊嘅 fair value gap 一個 pullback，再形成一個 fair value gap。咁所以我就當呢個位係一個 resistance 咁樣去處理啦。咁你睇5分鐘嘅時候，佢個 candle 都好明顯咁話俾你知啊。咁但係我就唔係睇 NQ 入嘅，我係睇住 ES 入嘅呢下。咁你見到 ES 呢個位其實已經形成咗3支嘅 upper wick， 咁我就當佢係有一個阻力喺度啦。咁我喺 NQ 嘅時候就見到有個fair value gap， 咁我就提早入場，阻滯入場，咁就搏佢呢個 fair value gap 會變成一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咁樣入咗場做 short 啦。咁成個 short 大概個 logic 就係咁啦。咁首先係大 time frame 睇起一個跌勢嘅延續啦，然後去到15分鐘嘅時候，我哋會有一個缺口喺度啦。咁然後去到5分鐘，我哋睇到 ES 係有3支嘅上影線喺度啦，咁啊顯示個沽壓啦。咁所以1分鐘嘅時候，我哋就喺呢個位搏佢個缺口會形成一個 inverse fair value gap 咁樣做一個 short 啦。大概係咁。